嗱，我哋呢邊咧都有買六合彩嘅喎，我哋呢度叫做威力彩。而家咧，我哋兌獎券啦，哦唔中，哦。而家咧去到咧華盛街食緬甸菜哇！呢條街全部都好多緬甸人。嗱，而家我哋嗌呢個招牌飯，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食呢一個薑黃油飯，然之後咧嗌佢個千層餅，同埋嗌佢個杯招牌奶茶。係咯，呢個招牌咖椰西多士。OK，我哋嘅緬甸餐嚟咗啦。呢個奶茶，呢個西多士，呢個薑黃油飯，呢個呢就係千層餅。Hello，而家嚟咗呢一間專賣水果嘅，幾多唔同嘅水果。你有菠蘿，有香蕉，有 banana， 有一個成個椰青，19塊，19蚊一斤，有榴蓮，有西瓜，佢有慕蓮109蚊，係咁多啦。呢度又有木瓜，有鳳梨。有哈密瓜。我哋今日咧嚟到蘇果，而家行超級市場。超級市場咩都幾多嘢睇。而家台灣不停咁叫啲台灣人去香港，哇！周圍都係迪士尼。而家我哋去呢個中山地下街行街街。哇！呢一度係呢個台北火車站嘅中央，所以呢係超級多人嘅。嗱，呢度商場京站時尚廣場，如果呢啲人想買衫啊，買化妝品就嚟呢度買，呢度好多嘢睇。哇，幾多幾特別嘅公仔！而家呢嚟咗呢個商場度食嘢，食台灣嘢食，好得。又嗌咗個筒仔米糕，有個菜，好。跟住仲有個青菜，好，謝謝。呢一棟係台灣最出名嘅，樓上有賣書。幾得意，裏邊蠟筆小新。而家我去咗呢度釣蝦場，佢又下底有好多釣蝦，咁你哋就可以自己釣，自己食。板南釣蝦場，自己攞支棍釣啱，佢就會幫你煮。咁而家嗰邊咧有人釣蝦，嗱，而家啲人喺度釣緊啦。你睇唔到下低有冇幾多隻蝦㗎喎？嚴禁捉蝦、撈蝦，唔可以自己釣，唔可以自己用隻手捉。呢度1個鐘400蚊，2個鐘600蚊。咩叫有多餘啊？佢俾佢咩啊？哦。
佢嗰度有啲飼料，佢可以俾嗰啲蝦食，食咗跟住佢就會釣上嚟啦。而家一早嚟咗落去樓下買早餐，有豆漿、飯團，有呢個蛋餅、馬杯豆漿。呢度有個呢個 bacon 蛋，估下幾多錢？呢度呢大概加幣4蚊。